1、2、3，嚟啊！OK， 好，生意興隆。咁啊，繼續進步，做得更加好。OK， 咁啊，首先好多謝今日好多一啲貴賓啦，咁啊過嚟啦，捧場我哋公司新寫字樓嘅開張啦。有啲咧甚至咧都專登喺國內落嚟嘅，咁啊都喺度咧非常非常多謝佢哋今日嘅參與啦咁樣。咁啊，其實今日咧我哋新寫字樓開張啦，都係我哋咧聯營設計啦，咁會係一個新嘅里程碑嚟嘅咁樣。咁啊，希望日後啦做得更加好。咁今日我哋搬咗嚟呢個新嘅寫字樓呢個地方啦。咁回想翻想當年呢，我哋就喺呢棟大廈樓下4樓一個300尺嘅單位嘅啫，啱啱開嗰陣時。咁而家就搬咗上嚟頂樓3000幾尺嘅單位，咁啊應該可賀佢嘅。我哋希望新嘅一年會繼續進步啦。多謝大家出席呢個典禮啦，咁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，生意蒸蒸日上啦，越嚟越好啦。咁我都多謝咁多位來賓嘅到來啦，咁同埋真係嘅，好似兩位老闆講，咁其實我哋由一個好細嘅寫字樓去到一個咁大嘅寫字樓啦，咁希望可以更加滿足到市場客戶嘅需要啦。Cheers！